大家好，今日咧好有幸咧嚟到我哋天下一行運租賃有限公司去參觀啦，亦都請到佢哋嘅 CEO Ricky 啦，為我哋聲音導航係啦呢度。Ricky 啊，我想問咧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度行運有限公司嘅業務係啲咩嘅？我哋會租電影器材啦、拍電影啦、廣告啦、MV 啦，有燈光啦、有機器啦、有移動嘢啦。咦，Ricky 啊，呢度又有機又有鏡，係一個咩地方嚟㗎？呢度我哋攝影器材測試區，測試機器啦、測試鏡頭啦，全部都測試啦。你哋可以望下後邊。哇！呢部機係咪最多人用部機之一？今年呢兩年係最多啦，RE-A35。咁啊，今年呢兩年最多人呢部機噶啦。廣告啊、電影啊，多人用嘅。之前拍過《焚城》啦、破地獄啦，跟住誤判都有係。咁如果係呢幾部戲係用翻同一個鏡頭，定係淨係呢部機？唔同鏡頭。唔同鏡頭。咁我哋可唔可以睇下可以。鏡頭？可以。哇！呢度勁多支鏡頭咯。咁多支鏡頭入面，邊個係最貴㗎？如果呢一紮鏡頭，應該呢一支最貴啊。咁呢支鏡有冇話最出名係邊套戲？金手指用佢嘅。即係個價錢係3萬幾啫。三萬幾 ，OK，咁即係都不過歐羅。哎歐羅。呢度咁樣一紮買到層樓㗎啦，特登為金手指買定係？呢 set 鏡頭其實係金手指而買嘅。哇！咁但係之後就仲未有其他？有嘅，我做多部其實都係啊。但係就金手指開咗個頭啦。係啦，冇錯。最常借嘅鏡頭又冇話最常借嘅，因為其實每個攝影師對每部戲嘅要求都唔一樣，佢都要先試咗佢哋啱先知用邊隻鏡頭，所以冇話一定要邊隻鏡頭最好，所以用邊隻鏡頭冇嘅，係啊，所以唔可以咁樣講，即係唔可以咁樣理解。每部戲有唔同嘅特性，所以係啊。咁佢哋試機嘅話就係好似啱啱咁喺嗰邊，冇錯。呢邊就攞鏡頭攞機。通常佢哋會要求我要邊啲機，你 stand 埋俾我。我要邊啲鏡頭，你 stand 埋俾我，咁佢哋會試咯。試完之後，我哋會揀邊隻先啱咯。係啊，咁有啲攝影師會咁樣試啦。有啲我唔係嘅，喂，我上網睇咗 reference，我覺得呢個鏡頭啱我，就用呢個鏡頭啦。咁以我所知咧，有啲地區咧係會有除咗租賃呢個器材之外咧 ，crew 都會有埋。咁香港係有冇呢樣嘢嘅咧？香港器材公司係基本上唔會出 crew 嘅，因為人工實在太貴啦。咁出 crew 嘅國家，以我所知道啊，咁大陸有啦，中國有啦，咁泰國係有出 crew 嘅。咁除咗呢兩個國家，咁我啱啱都聽到你有提過馬來西亞啦，咁係咪成個電影業都開始稍為低迷，少咗片開？係咪所以就有馬來西亞？因為馬來西亞嘅成本比較平啊，係啊，咁又食啊住啊都比較平，人工又相對地比香港平少少，咁所以同埋佢投資都有人願意投資電影，所以同埋馬來西亞政府係一個好好嘅支持。馬來西亞政府會有30%至35% 嘅 FIMI 俾翻當你拍戲，佢會俾翻33%嘅 FIMI 俾你。咁好大 support 噶咯，已經係。咁可唔可以香港電影去嗰邊拍嘅咧？可以嘅，只要你申請咗佢哋當地嘅補貼係可以做呢件事嘅。所以有好多人好多有幾部香港嘅電影其實都會喺嗰邊拍，即係例如我哋《私家偵探》啦，《私家偵探》最好嘅例子，馬來西亞拍嘅。咁攞咗當地嘅補貼。咁都係一個幾好嘅 option，又即係多個 option 啦，喺內地同香港仲有之間啦。器材上面有冇話淘汰咗啲咩嘢，或者係有啲咩好大嘅變化？我哋以前啊係講緊用兩色溫嘅燈，高色溫、低色溫。咁啊，依家就轉晒 LED 啦。係啦。點解唔用咧？其實都幾個原因啦。第一，重量問題啦，耗電問題啦，同埋呢啲燈，以前我哋呢啲燈一係高色溫，一係低色溫。得兩隻。得兩隻。拍日戲就用呢個燈，拍夜戲用另外燈。依家唔係喎 ，LED 第一又輕，又慳電，你隨時轉色溫，轉咩色溫都得，轉埋顏色俾你都仲得。方便又慳錢。方便又慳錢，係啊。咁啊，以前我哋燒燈膽，以前呢啲咁嘅燈，我哋會燒燈膽。即係佢入面個燈膽。入邊燈膽會燒嘅，係啊。咁個燒燈膽其實呢個燈膽唔平㗎。如果呢個 4K 以前想當年嚟講應該4000零蚊到啦，呢個燈膽。咁個壽命應該講緊200至300個小時，係啊。咁壽命好短嚇。好短㗎咋，係啊。咁佢除咗電之外，佢個 cost 都好高。冇錯。
咁租借器材咧就一定多多少少有損耗㗎啦。咁多數呢個情況，架撐又好，機身又好，佢會係點樣嘅處理方法？嗱，依家嘅年代唔同我之前我係菲林年代啦，即係全部電子年代。咁啊，機器同埋鏡頭基本上我哋都難維修㗎啦，基本上都要翻廠。如果有壞嘅話，我哋自己基本上搞唔到，因為已經係電子年代，同埋佢絲毛數你搞唔到嘅。咁但係其他譬如啱啱講咧 LED 燈啊，或者有啲鐵嘅嘢啊，所有嘢基本上我哋90%都係自己整嘅。自己整到。係啦。咁呢個情況多唔多啊？即係大家都係粗用㗎啦，定係？多嘅。多嘅。多壞嘅，係啊。除咗鏡頭同埋機身之外嘅嘢，就會比較易有損傷。其實應該咁講啦，自然損耗又好，人為損壞又好，咁唔小心操作又好，都會有損壞嘅。哦。係啊。有冇試過真係 total loss？有。有嘅。有嘅。機身都有嘅，鏡頭都有嘅。自己有冇？咁唔係嘅，咁我哋就公司會有買保險嘅。基本上保險嗰度會 cover 到嘅。多數就經保險嗰邊就處理，就都 OK 嘅。係啦。Ricky 啊，呢幾間房咧，其實我哋做咩㗎？啱啱已經見到好耐。我哋每一部戲有一間房啦。係。咁每部戲佢哋每一日都要翻嚟還嘅。咁基本上body 啊 lens 啊，咁我翻嚟充電。咁每一部戲有一間房。咁我哋翻嚟嗰陣時就會擺喺房入邊。第二朝開工嗰陣時，有一間房攞翻出嚟。哦。咁就可以變咗一部戲一間房咯。哦，即係每隊 crew 佢哋就自己咁。係啦，自己間房嘅，係啦。哦。就好似依家呢部戲試完啦，可能就擺喺房入邊。哦，即係每日就咁樣翻嚟，出翻去。係啦。變咗唔會亂啊。哦，都係。因為變咗你話我攞你嘅嘢，我又唔見咗啲咩嘢，依家唔會嘅，喺房入邊。咁就每日係會清點一次？我哋唔清點嘅。唔清點。係啦，我哋由開機咧，直到佢閂機為止，我哋閂機翻嚟，我先會清點嘅。哦。係啦，咁當然中間時佢換嘢啊、壞嘢啊、加嘢啊，佢打電話俾我哋擺喺間房入邊咯。哦。因為擺喺度太多人出入嚟我哋呢度。哦。係啊。係。咁有時可能又唔係唔小心嘅，即係可能攞錯咗嘢咧。我哋曾經有試過嘅，真係攞錯咗嘢嘅。咁如果劇組佢哋想話，我哋自己租咗個倉要擺喺倉嗰度。基本上其實佢哋唔會咁做嘅。哦。基本上唔會咁做嘅。總之 body lens 一定要翻公司嘅。係啦。門口就密碼就係自己 set 嘅，咁就防安全。防安全嘅，每一部戲有每個密碼。其實上面嗰啲 poster 嗰啲，其實就曾經喺度寫咗個名嘅。冇錯。好，今日嘅行運一日 tour 咧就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仲有 comment 啦。